咁啊，啱啱咧入職房地產呢個行業咧，咁通常咧都會缺少呢個方向嘅。咁我哋中原咧有中原培訓學院，咁定期咧都會同啲學員咧做培訓。咁啊，今日咧呢度會有呢個新入職 training啊，咁啊總共咧有4節課嘅，係啦。咁啊今日會講解呢個合約填寫啊。咁啊大家都知咧，咁啊合約咧通常都會有好多陷阱嘅。咁啊今日咧就逐一同學員咧大家咧去探討。心態嘅準備係啦。咁啊第二咧就係呢個溝通嘅技巧啦。咁啊第三咧就係注意禮儀啦。OK， 同埋一啲專業知識咁啊，仲有個人形象呢啲部分嘅。咁啊先講下心態先。咁啊個初衷都唔係好記得啦，係嘛 ？OK， 咁其實都要有嘅，即係就算咩年齡，我覺得都係有個夢嘅，即係做人係有個夢嘅，係嘛 ？OK， 咁啊60% 人咧會將夢想咧轉化成呢個目標，係啦。咁啊關注中原啊，咁啊關注我哋公眾號，我哋嘅定期有更多嘅培訓。